今日超多人，比我想象中排到出嚟啊！哇，超恐怖，超恐怖！好啦，嚟到第二次嚟到呢個 Sesame Place 啊，咁我哋咧就試下玩第二個位置，因為上次咧發現有啲位置未去嘅，咁我哋而家就去啦。你而家去咗邊度啊？好啦，呢一度呢，其實係 for VIP 嘅會員呢先可以入到嚟呢一個位置嘅。咁呢個位置呢，係俾佢哋喺度曬太陽啦，咁同埋要預先上網預約嘅。咁到後期我哋先知，咁可能基於我哋拍片呢，佢哋都冇去刻意去阻止咁樣咯。好啦，呢條滑梯呢真係好好玩，不過我同阿仔呢都排咗成個半鐘頭呢先玩得過一次，而且嗰日呢就唔記得帶個錄影機去錄，所以就拍唔到俾大家啦。係啊。嚇？佢唔肯玩啊嘛，佢驚啊！我都想玩啊嗰個。拖實啦，跟住爹哋啊！
上次玩過啦。嗱，你睇呢度明顯少人好多啊！玩咖啡杯咯，開唔開心啊？開心！Benjamin 中意呢個 Monster Cookie。OK，let's go。開始啦，欣順，揸實啦。都好攰啦，細佬。我哋終於翻歐到邊度可以斟水啦！原來呢個汽水機咧撳到 water 就有，激死人啦！真係。唉，又錯過咗啦。Cookie 走咗啦 ，Cookie 走咗啦，下次要影啦。Oh, Zoe is coming! Zoe! Hi! Say hello, Benjamin.發脾氣啦，有人。雪糕俾你食，買晒全部，我俾晒啲人買，俾晒信。好。好啦，一年四集嘅 Sesame Place 喺到呢度，都真係幾好玩，因為之前都未嚟到呢度玩水。咁啊，今日都算係玩齊晒所有嘅水啦。咁當然仲有 Elmo 嗰個嘅位置未玩過啦。咁因為細仔同大仔都唔係好夠高，所以咧就冇玩過。咁同埋臨尾我哋都有玩過啲機動遊戲，咁啊只係得限我同阿仔，咁啊都幾好玩嘅。不過真係夏天嚟啊，真係曬死啊，真係熱死啊，係咯。好啦，咁啊如果大家我哋又 enjoy 我哋呢個嘅短片，記得俾個 like 我哋啦 ，share 啦，同埋下面留 comment 啦。咁話俾我聽你又中意邊個位置啦，咁樣都有少少似迪士尼嘅玩法咯。佢大過香港迪士尼咯，感覺上係啦，但係就但係啲物價就同即係出邊嗰啲主題樂園差唔多咯，係啦，就係咁。咁啊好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